大家好，我係創維家居嘅 Patrick 啦。今日嚟到一個單位嗰度，只係改動咗細嘅廁所嘅啫。因為有個90幾歲嘅老人家會喺度住嘅，仲有佢嘅仔女啊，仲有孫都喺度住嘅。咁90幾歲嘅老人家，佢本身呢個都係企缸嚟嘅，咁高度，而家做到平到差唔多個地台咁。有咩好處咧？因為嗰級仔咧，原來對老人家嚟講都好重要嘅。第一，我哋係改動咗個去水啦，可以去到去水呢邊，去咗中間。科水就去到中間，咁就好方便啦。亦都要搭棚嘅呢個工程。另外咧就係扶手啦，本身佢有扶手嘅，將來咧就會加多一個扶手喺呢度啦，亦都加呢個扶手喺呢度。究竟幾高咧？就會同個長者一齊去試一試，因應佢嘅高度咧，就令到扶手嘅高度咧就更加適合佢啦。